有打工仔話，由踏入職場嘅一刻開始，就期待退休嘅一日。但當真正到達退休年齡，先至發現同自己所諗嘅唔一樣。原本繁忙嘅生活一下子平靜落嚟，感覺無所事事，令到唔少退休人士甚至患上抑鬱症。退休之前，我係做一個叫做係物業設施管理嘅，忙啦，由朝忙到晚啦，一個禮拜又忙足6日啦，8點鐘翻工，然後跟住夜晚6點鐘翻工啦，咁啊已經好好噶啦，叫做。William 經歷過2次退休，第一次係喺50歲嘅時候，當時雖然可以日日瞓到自然醒，想做乜就做乜，但慢慢又開始覺得百無聊賴。頭2個月好開心，咁啊即係唔使做啊嘛，日日瞓到好晏啦，咁點不知嚟嘅咧？之後咧就病啦，開始再諗深下咧都係唔係啦，都係揾翻啲做下，咁一做翻又好似冇事咯，咁所以嚟嘅咧。第2次退休，即係65歲啦，都諗住要退噶啦。咁咧，我之前咧就部署咗，即係話應該我退休要做乜嘢。咁所以變咗後期咧呢次退休嚟計咧係輕鬆好多嚇。第2次退休嘅 William 開始積極規劃生活，探索新事物，更加重拾翻做運動嘅樂趣。體力係差咗噶啦，如果我做翻運動咧。咁係咪可以增強體力啊？嗱，呢個係最主要嘅，就唔係話我要去追時間，因為而家時間對我嚟計咧唔係問題啊嘛。咁所以咧就要慢慢去享受啦。黃綠呢條咧，俗稱咧，我哋講叫水線。令 William 退休生活變得更加充實嘅，就係創立咗一間社企，招募啲同樣上咗年紀嘅人去做義工，為有需要嘅長者做免費家居維修工作。希望大家都可以喺退休生活之中揾到樂趣同意義。去到現場，因為經驗唔夠，跟得幾次咧，大家都係專家嚟㗎啦。呢個係我退休之前嘅夢想嚟嘅，我係計劃咗我點樣有咩服務可以使到啲長者嚟計係更加能夠居家安老嘅嚇，初老去服務老老，呢個係我哋嘅成個項目嘅概念嚟㗎，我哋會教佢哋咧，主要嚟計就係有關嚟換燈膽啦，加裝扶手啦，咁呢啲嘅基本維修嘅工作。拆咗呢個對角螺絲出嚟先，擰咗佢。70歲嘅馮太係其中一位學員，參加義工服務，除咗係因為想有啲細藝打發時間，仲有一個特別嘅原因。咁我咧就退休人士啦，咁我而家身份轉咗啦，我係一個照顧者，我先生係有視障嘅，只係得翻1成啫，以前全部我先生嘅，但係而家佢睇唔到啦。佢最多就去到呢度啫嘛，係咪好多啦？係啊，剪咗佢啦，剪咗佢。你剪咗佢啦，剪咗佢。得唔得？唔得。一直以嚟，家居大小工程事務都依賴先生，而家馮太亦都堅強咁承擔起照顧者嘅責任。我都70歲啦，又唔夠力啦，同埋整電嘅嘢咧，我成日覺得好危險啊！而家要慢慢培養自己，要希望喺呢度學到啲嘢咯。就算我真係做唔到，我拎個電鑽拎唔到嘅話咧，咁我可以知道點樣程序。如果有人幫我嘅，又可以幫翻人咯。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角色，係因你自己嘅才能去發揮。呢個係最重要嘅嚇。William 相信，即使上咗年紀嘅人，只要願意俾機會佢哋嘗試同學習，佢哋依然能夠喺社會上面發揮作用。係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更大嘅信心嘅培養啦。佢睇到我真係幫到人唔係話你有幾高技術，而係話你呢個小行動咧，你已經係幫到人，真係越做就越精神，對社會有個得益。早晨啊！歡迎，請入嚟嘅，唔使。OK，請入嚟，係啊。上堂學好技巧之後 ，William 就會帶住學員親身去到長者屋企實習。呢一日，佢哋就去到一個獨居長者嘅屋企，處理廚房天花甩灰嘅問題。
好多年啦，真係我都唔記得幾多年。初咧就係嗰個角落頭唔影響到我煮食咧，我就一路都冇理佢啦。哇，後期咧我真係好似螞蟻搬家咁啦，煮餐飯咁啊，依邊冇漏喎，咁啊今日擺依個爐喺度煮，啊依度漏喎，咁我就擺過嚟呢度。其實困擾咗好耐，又唔識揾邊個做。呢笪咧，鏟一鏟，係啦，我哋鏟一鏟佢啦。啊，最主要係做就係三笪地方啦，就係廚房啊，然後即係露台、廁所嘅天花嘅嗰個油漆剝落。咁最嚴重就係廁所啦，但係嗰個天花嚟計咧，仍然都有啲舊嘅塵跡喺度，有些少石屎嘅脫落嘅，呢個真係好困擾嘅，對佢哋嚟講。不斷爬上爬落，抬高手又要抬高頭，對於年紀有翻咁上下嘅 William 嚟講，都幾吃力。我哋要成日舉頭望明月，望住隻手咧係咁向上，咁係好攰下嘅。當然係吃力嘅。通常如果我做咗一天呢個工作咧，我唞翻3天㗎啦，要嚇。咁但係唔緊要嘅，我一個禮拜有7日啊嘛。你嚟睇一睇，滿唔滿意啊？慢慢行啊！你嗰邊嚟計咧？為咗答謝 William 佢哋嘅幫忙，林婆婆親手寫咗一封感謝信俾佢哋。哎呀，你真係好有心喎，真係萬分感激。希望佢哋咧呢個精神能承傳下去，讓更多人受惠，祝健康平安，身心自在。林婆婆。你會覺得係好開心，因為第一你就話可以幫到人啦嚇，咁你係攞到滿足感，你嘅有個喜悅喺度。另外一樣嘢你要好感恩，就係話我仲可以做到而家。另一位獨居者鍾女士同林婆婆住喺同一個屋苑，所以呢一日 William 都順便去探佢，睇下對方有咩需要幫手。你好啊，你好，係啦，係啊，多謝，係。有冇漏水啊？呢個 OK 咯，呢個洗衣機都 OK 嘅。以前壞咧，我唔知㗎，因為我先生整㗎嘛，係咪？佢乜都係佢整。但係之後得返我一個人之後咧，我就乜嘢都留意到啦。咁之後我就發覺屋企乜嘢都要自己做啦。係啊，我哋所有嘅嘢都差唔多係你哋做，尤其是我哋啲獨居者咧，獨居咧就更加孤單無助。唔好咁講。你除咗係喺實務上啦，我哋叫做有咩壞嘅，你同佢整咗佢，咁呢個當然一定要做噶啦。咁第二樣嘢咧，我哋亦都要去關心到佢咧嗰個心靈上，你要多啲同佢慰問，大家去傾下偈，喺嗰個心靈上嚟計咧，佢自己咧都會係好安慰啦。係我細細咁，你淨係睇到佢個笑容，你已經值得嘅。我係光明台噶嘛。對鍾女士嚟講，William 佢哋嚟到，除咗幫手解決問題之外，仲有人可以陪佢傾下偈，令佢冇咁孤單。佢陰森恐怖。係啊。你望上去咧，真係一大隻咯，係啊。嗰啲樓咧。一個人好寂寞嘅時候，會嚟同我一齊，又會同我傾偈，又會同我影相啊，成啊，呢啲係我意料之外嘅驚喜啦，係咪？都係多得佢哋俾我嘅啫。如果我唔係因為佢哋，我點能夠同你哋一齊咁開心㗎？係咪？有人覺得退咗休，即係代表生命進入咗倒數階段。William 就希望能夠喺呢個最後階段，繼續活出精彩人生，因為你老一定嘅自然現象嚟噶嘛。咁你最緊要我成日笑就係話，你人老咧個心唔好老，呢個係最重要嘅。因為你有一個年青嘅心、好學嘅心、好奇嘅心咧，咁你就會活得更精彩咯。
喺中國人心目中，玉象徵細膩、堅韌同純潔，所以會用溫婉如玉嚟形容女性溫柔善良，以玉樹臨風嚟形容男性風度翩翩。中國人更加相信佩戴玉器可以保平安。喺香港，玉器製作就被列入為非物質文化遺產。今集非遺錄將會帶大家了解呢項傳統手工藝嘅歷史文化。50年代嘅香港，廣東道一帶開咗唔少玉器行，亦都吸引好多小販喺附近擺賣。每逢假日，人流都絡繹不絕。到咗70年代，呢一帶更加形成咗一個玉器市場。不過後來隨住玉器工廠北移，工匠亦都越嚟越少，呢一行風光不再。今日出嘅呢個。我就睇到佢又係石新花，係啊，幾出咯，係啊。雖然製作玉器已經變成夕陽行業，但係做咗工匠已經47年嘅譚周生，仍然默默堅持，希望能夠守住呢個傳統藝術。13歲已經學師㗎啦，因為我做咗4年多少少，我就出嚟自己做生意啦。回憶當年，譚周生話入行嗰陣並唔係因為自己中意玉石，而係因為媽媽怕佢學壞。因為細個曳嘅，讀完小學咧，咁屋企人就驚我學壞啊嘛。咁咧就有個師傅話都請我做徒弟嘅，係玉器雕刻嘅咁樣。咁我媽咪嗱嗱聲叫我去學啦，就一路做玉器做到而家。過去30年，為咗養家活兒，譚周生每日都風雨不改。朝早9點半就出嚟開檔，直到晏晝1點半收檔之後，仲會返屋企繼續做玉。OK 啊。維持家計啦，僅夠糊口啦。咁到而家呢個時候，都唔係為口奔馳啊，就為咗藝術，享受自己嘅雕刻啦。譚周生而家除咗做傳統風格嘅玉器，亦都加入創新元素。不過無論傳統定創新，要雕出一件好嘅玉器，一啲都唔容易。畫咗個外形咧，諗住做幾大隻咧，就畫咗佢先，然之後切啦，切啲冇用多餘嘅出嚟先。嗱，而家就開水先，開水開機啦。下一步咧就將佢做個粗胚啦，即係將佢倒完佢啦。呢個機，跟住就喺呢邊陀做啦，就呢邊去磨佢啦。係啊，開始做個外形啦。啊，慢慢咧就將佢個外形咧，你就會覺得佢現出嚟噶啦。嗱，呢個腳趾公啦，就將佢趌起啦，即係話攞頭彩咁嘅意思，好腳頭咁嘅意思啦。雖然作品已經初步成型，但距離完成仲有漫漫長路。就而家咧就叫做翻執啦，因為咧我挑黑筆咧挑咗落去咧有啲凹凸咁樣嘅，要執翻順佢。翻執完成，仲要再拋光，然後打窿穿繩。原來打窿穿繩都有好多細節要注意。我咧就用個牛鼻窿嘅方式喺呢度咁樣打落去，咁你就可以穿到條繩嘅，亦都咧唔會破壞咗佢個外形。好得意咁樣抬起個身嚟啦。亦都唔會即係見到個窿啦，你掹咗出嚟嗰陣時又見唔到個窿啦。譚周生話做玉嘅工序繁複，曾經都有人跟佢學藝，但最後都放棄。
有個中三嘅學師㗎啦。但係做咗3個月咧，自己攞埋隻拖鞋走啦。佢嫌悶咯，佢淨係對住個車撞嚟磨，冇人同佢去傾講，咁啊真係好悶嘅。不過譚周生好慶幸過去嘅日子一路有太太相伴。個色做得好好啊！係啊係啊，個腳型又夠飽滿咧。好彩佢扭得到咋，因為佢呢度佢切嘅呢度斜斜地。佢18歲已經跟我做喐㗎啦。如果冇太太成就到咧，我冇今日咯。我哋呢啲基層出身咧，一定要大家拍硬檔咧，先至可以維持到個家庭。除咗太太，細個就由住喐機器聲陪伴長大嘅仔仔浩然，亦都受到爸爸影響而入行。因為爸爸嗰陣時有個大病，即係翻到去見到個工場好靜，係啦，啲石擺晒喺度。其實就係本身都好欣賞爸爸做緊嘅嘢嘅，咁但係就到佢病咗之後，就覺得如果呢件事就咁就完咗，會好可惜咯。然後就正值嗰陣時就係我大學要揀最後一個作品展嘅一個命題，咁所以就揀咗即係爸爸做開嘅玉石嚟到做咯。新一代可能覺得傳統玉器老土有過時，所以浩然決定改良設計，將玉石同黃銅結合，以稜角分明利落嘅線條取代傳統圓潤嘅設計，亦都避免喺玉石上面雕刻呢種比較舊式嘅做法。浩然嘅首飾主打年輕人嘅市場，希望用創意吸引更多人欣賞玉石嘅美感，認識呢門傳統工藝。傳統呢樣嘢係佢一直以嚟嘅價值嚟嘅，點樣可以令到大家會有興趣去睇呢一門手藝入邊嘅故事咧？就係我想做嘅嘢咯。咁就諗辦法點樣可以令到佢有啲年輕化嘅一面俾大家睇下。所以就嗰陣時把心一橫，會利用金屬啦嚟到將做玉器嘅一啲價值表現出嚟。浩然選擇以黃銅撞玉，背後亦有另一重意義。其實係想大家咧將個注意力擺翻喺個玉石度，個價值放翻喺個玉石度，可以表現到玉石最靚嘅一面咯。嚇，反而金屬係一個輔助咯。我會當係我做緊嘅嘢咧，好似一個相框咁樣咯，將佢表到靚靚，入邊就係玉石本身手藝嘅嘢。子承父業係好多上一代嘅心願，但做爸爸嘅都非常擔心個仔行返自己條路，生活會唔容易。好艱難啦呢條路。嗱，用錢買你嘅藝術咧，你想做生意咧係好難嘅。佢嘅設計係好，但係無奈佢手做嘅嘢咧係慢少。佢嘅設計嘢咧要用個玉器去兩樣夾咧，嗰件嘢係最好嘅。佢話嚟緊預約上嚟，咁我就到時你要喺埋呢度睇下佢隻額做唔做到。不過見到仔仔始終冇放棄，仲做出成績，爸爸都好欣慰。而家兩父子拍住上，爸爸負責玉石製作，仔仔就負責黃銅處理同玉石鑲嵌，父與子擦出火花，成就唔少得意之作。都係嘗試，又要靠你做到咁薄咧。嗰陣時候咧，我就收到有人邀請我哋，就想我哋做一個 art installation 係啦。我就同爸爸講，我有個諗法，不如試下將嗰啲玉投射出嚟啦咁樣，同爸爸一齊去試啦。自己完成嘅時候，都會覺得有個人喺身邊可以分享到佢失敗嘅位置俾你聽，等你唔好喺嗰個位置度錯咯。好開心嘅呢件事係啦。爸爸佢個精神都有限咯，變咗就都係要把握時間去做。首先我希望我可以將我爸爸嘅嘢學晒先啦，咁先可以令到下一代可以承繼到落去。你想珍惜嘅，你就即係做嗰一份子咯，堅持去做落去咯。因為
有人做佢就唔會完嘅。都喺呢行幾十年咧，都想有人去傳承，順其自然啦。最緊要佢活得開心。